我哋人最大嘅可以話弱點就係我哋嘅偽善。偽中文呢個字就係人為，係我哋自己做出嚟。咁我哋做啲咩出嚟呢？就照今日嘅福音，耶穌所提示嘅就係我哋好中意去表演喺人哋嘅面前，我哋所做嘅一切。點解我哋要表演呢？第一，可能為咗我哋更加有面子啦；第二，人哋睇到我哋會讚賞我哋啦，第三就係我哋博人哋對我哋嘅稱讚啦，咁所以我哋就會變得偽善。所以主耶穌基督再次提醒我哋，不論我哋祈禱、我哋禁食、我哋喺信仰上所做嘅一切，要出自我哋嘅心，唔係為咗做俾人哋睇。所以我哋所做嘅一切，天主都係非常之洞察，因為佢明白我哋內心深處所做嘅，我哋嘅出發點係真係為愛主愛人，而唔係虛有其表。